咪住，聽講咩事咧？咩事？你聽邊個講啊？你哋打底先嚟㗎。喂，嗱，冇驚，佢兩個咧，冇事嘅，冇事嘅，冇事，佢兩個啫冇嘅，冇嘅，咪先，我哋邊個一架車？我同你同邊個？我咯，係咯，我哋我哋三個啊，你兩個。冇嘅，係啊，認真真係認真，呢個係要屌啊，等陣先，唔係第一件事，係你哋好撚遲到。係啊，唔係啊，因為你香格里拉呢間酒店好撚難揾啊，佢有商場揾咗好撚耐啊，有報千蚊萬咁樣，係係，首先我哋分兩架車，然後我哋三個先係到咗第一間餐廳，幫你探咗路啦，冇位啦，冇位啦，係啊問埋樓下嗰間冇啦，再揾一間附近5分鐘路程嘅，唔係10分鐘路程嘅，閂咗啦嗰間，閂撚咗，冇啦，冇開啊！仲要我哋兜出嚟又兜翻入去，都再花咗啲時間啦。冇喎，我哋再揾啦，跟住我哋都行咗去商場噶嘛，你都唔係直接入酒店噶嘛，行咗10K㗎啦，行咗去商場都唔係呢邊，再行翻入酒店。係1樓唔係呢度 OK，呢度呢部 lift 上咗去 OK，再 send 埋俾你哋，我哋到咗啦。即係我哋都係同你同一個步伐咯，就跟住驚你哋嚟到冇嘢食啊，幫你哋叫定，跟住再影埋個 menu 俾你睇，喂呢個啦全包。我哋嗌咗啦，跟住再前菜上，喂前菜上啦，你幾撚辛苦啊！我哋前菜唔撚敢食啊！我哋跟住我哋三個 hold 撚住食啲，係唔好食晒啲前菜。你老尾成件事由我哋去你講嗰間餐廳，去到啲前菜上撚晒，去到你哋出現有冇1個鐘啊？可以正多少少嘅。呢個我哋又要回歸翻去烏蘭巴托冇的士呢一個話題啦。 yes 因為你哋截咗車之後，你走咗先啊嘛。係我哋原地企咗喺度接近20分鐘都接唔到的士。呢個真嘅，嗰時已經好撚肚餓啦，但係跟住我哋一上到車我哋俾嗰個地點咧，都係我哋依然第一間餐廳嚟嘅。因為嗰時咧上咗車大概可能5至6分鐘，你先至話嗰間餐廳滿咗。跟住我哋又溝通唔到喎，同個司機。我哋費事啦，唔好同佢講新地方，陣間又唔知去咗邊鳩度。我哋就照原定嘅話，去翻第一間餐廳，去到一樣啦，full 咗，係啦，full咗。跟住我哋就聽到你嘅指示去香格里拉啦，我哋就出發行啦。過去啦，然之後我哋開始揾路啊，行過去都要一段時間啦。呢度係咪可以開你哋個會員片嚟睇？可以嘅，可以。唔係咁，我講多少少啦。你講埋先啦，講埋先啦。咁一路行過去香格里拉，你講埋先啦。之後就開始揾啦，都揾咗一段時間，因為你嗰個酒店位其實難揾地方入去。係咁行下咧，含師傅就話想食泡芙。嗱，我可以做證人嘅。即刻屈個唔再含師傅話想食泡芙，佢無論啦啦話想食泡芙。真嘅，我同佢講，喂 Black Pepper 香港都有喎。佢話冇撚見過，佢唔知香港有 Black Pepper。佢以為係蒙古特產嚟嘅。然之後佢個人又中意飲甜嘢啦，真奶。Yes。真係。你要揾冤有頭債有主，揾翻陳光去咗賣嗰度啦。我哋跟佢，跟陳光雄。咁你哋食咗啲咩啊？食咗一個 Black Pepper，同埋飲咗一杯珍珠奶茶啫，全部都係陳光雄指示。你揾佢。冤有頭債有主，我有嘗試講。你知唔知我哋特登啲前菜唔食晒？我知啊，我哋特登有同陳光雄講，我哋去緊食嘢嗰個陳光雄。係啊，有咁樣講噶，我哋去緊食嘢。香港勁啦，荃灣站已經有啦，我同佢講。咩事係？我承認泡芙係關我事嘅。嗱，但係真奶認啦，唔係真奶，係床哥講嘅。你唔好認啦。即係泡芙係你。係咁多。泡芙係。認啦，點解真係出街嚟陳光？我忍咗好耐㗎，屌你！佢知道兜唔到啦。係咁多，係咁多，拜拜。OK。認啦，係咪？認咗泡芙仆街仔啦。真奶好似係你喎。嚇？睇片啊！我哋就係呢個截車截咗20分鐘啦喺度，你走咗之後喎。一路向前。唔係，唔係有條會員片講你哋去食嘢嘅咩？收皮收咩？冇啊，唔係另一條啊啲人話冇喎，邊度啊？邊條係啊？邊條係啊？咩啊？考假嚟嘅。係咪 story 嗰啲嚟㗎？唔係含笑應該想毀滅罪證佢。邊條？俾名嚟，俾名。罪證佢跌咗啦。呢條撚樣好撚跌咗啊！佢太撚狗啊！呢條撚樣真係好撚古惑㗎！佢好撚古惑。俾個名嚟。跌咗。含笑好撚古惑㗎。佢真係㗎。真係㗎。佢好撚古惑。唔撚係嘛？我有。嚇！我有。咩事啊？高級會員先有啊？做飽飽地，因為佢有奶啊。飽飽地已經係。個餐廳已經差唔多9個字啦，都未夠，就係中途。佢都食嘢飲嘢。食咗個800 pat。唔係呢個唔當時係陳光雄啊嘛。咁先。哇！哇有胃氣喎！
你又未消化完㗎，氣嚟嘅啫，氣嚟嘅啫，胃氣還胃我哋氣，啲前菜，你真係誇咗少少。胃氣胃我哋嗌嗰啲前菜，你啲胃氣好撚真喎。氣嚟嘅啫。我哋嗌完啲前菜，你胃氣唔敢食啊！你真係誇咗少少啊！我哋真係屌你嗰個一片真心，唉！佢哋嚟到咧，驚我你知哋我有嚟到仲要逆常同你講，啲皮蛋好啦，好食㗎，你試下皮蛋好啦，好食啊！屌你老母！好飽撚咗啦！你班仆街，我有講過㗎，喂，我哋去緊食飯嘅唔係我哋行緊咗去商場啊！仲喺度狡辯。真係，如果你就係講唔真係佢真係仆街。佢真係死仆街嚟嘅，呢條撚樣真係。好撚多解釋喎。唔係啊，我哋講嘅全部都係事實，真係。好撚曳啊！你要有咩事，你揾翻陳光雄。好撚曳佢話佢未撚食過 black pepper。真啊！唔係你嗱呢個係戲嚟嘅，胃氣氣喂，因為陳光雄 cam 影緊。陳光雄 cam 影緊，咁我哋知道拍片要有色想物，要演啲戲咯。雖然嗰個係胃氣嚟嘅，但係都係戲嚟嘅。胃氣，係嗰啲胃氣。呢場戲就係胃氣。使唔撚使？佢收撚埋嗰條好股撚嘅。佢咪收咗去邊啊陳光係咯，點解會冇？佢就係咁撚光宏就勁嘅，佢就係咁撚狗，好撚盡喎！佢就係咁撚狗。唔係定唔係會員片咧？但係唔係喎，呢度已經係影片嚟㗎。係啊，所以黐撚線啊！呢條屌鳩喎，呢條係咩啊？望過一條友，咁啊嚟到我做標題啊，悠狗老師真係狗嚟。你放低成包亂包唔係狗啊？我哋都未諗話你啊！你公道啦！我真係有咩心思？做下效果啫。唔係，我睇下先，我睇下你哋講咩先。住你個尾流咯睇下你哋講咩先啦。係睇咗你哋講咩先。到大哥嘅寶物先。呢個就第一。我哋過去睇睇先。好彩個機場細其實我擺完有啲驚，呢位，因為唔係啊，我擺完之後我驚俾人當恐怖分子。一定會㗎。其實係㗎。我哋使唔使同翻烏蘭巴托機場舉報佢而家？但係嗰時你喺入面㗎，你未登機㗎，你屌你，喂，我未講完，你未登機。屌你！你咩去到一個位，跟住突然間啲 passenger yo show 嚇 passenger yo please come to the gate 咁樣咁有我過去啦，我真係我直無厘啦廢俾人嗌名。我第一次已經聽到yo，我懷疑我自己聽錯。過咗15分鐘之後再嗌 passenger yo show come to the gate， 跟住職員你知佢哋唔撚講英文，唔撚講嘢噶嘛，跟住我就 show 我證件，我係遊學生啦。跟住個職員咧有 poker face 喎，個職員咧就咁樣即係睇完我證件啦。跟住就過嚟啦，跟住我咩what happened 咁，跟住就跟住就帶我去啦，跟住就撳 lift 啦。呢單嘢你冇講過喎。跟住好啦，佢入 lift 啦，跟住我就what happened 再問佢啦。唔撚過我屌！你以為關呢包嘢？你有冇諗過關嗰包嘢？我覺得你應該嗰陣時成個腦諗，我腦諗咗1萬個可能性啦。係，咁點解？係，跟住搭 lift，係，然後再落去嗰啲咩職員通道嘟執啊，跟住入去啊，跟住咧再跟佢過嚟啦，跟住入間房啦，係，跟住然後再等啦，跟住然後有一個人拎我篋拎過嚟，跟住我就我唔記得咗拎個叉電。即係漏咗嚿電喺個篋入邊，跟住我話：Is it the charger 咁樣？跟住佢就，終於嗰刻先睬我。哇！嚇撚到我。佢尿袋寄咗倉。係啊，我尿袋寄咗倉啊！你想象下佢個樣係任達華叫捽甩佢嗰個樣。哇！咩事咁邋遢啊？捽甩佢。執翻去。包亂包你擺嘅。執翻佢。咁係邊個 idea 去用佢做宣傳片啊？我覺得佢唱勁，呢個勁。兩招。有料，食住你個尾流啊！佢係影呢個雪人啊嘛。誒，揾到啦！喂，呢個咪係 JFFT 軍訓套裝嘅袋。佢唔會咁有心㗎，我估齋亂包㗎。齋亂包，佢一定唔會有其他嘢。都係一樣嘅。有冇信？你估中咗？恭喜你！含師傅獲得晒所有亂包，唔使講嘢，都係含師傅傻。喂，悠狗真係狗嚟㗎喎！悠狗真係狗嚟㗎，心思都冇啊！屌佢！悠狗真係狗嚟㗎。唔係，我哋立即同佢舉報人亂拋垃圾。係啊，然之後就咁啦。flag 嗰條就係之後勁，嗰條勁，哇！嗰條見咗我就真係
周潤發嗰個心情咯，走啦，又俾你抬轎啦。